上集回顧就係我哋今日就會出第4日㗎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Theo and Diana World 嘅頻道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條頻道。如果有新影片發布嗰陣，我哋就會喺第一個時間收到通知㗎喇。都係去一個地方嘅。咁呢，我哋搭地鐵去靜安捷站去食飯，然之後去 shopping。有152位。腳覺得很攰，今次搭車去返酒店啦。又唔拆，但係冇燈喎。呢啲唔係房屋嚟㗎。但係我哋琴日行過個 Lawson 啊。咦？咁即係落得車我識㗎。落得車啦，差唔多。人哋連 Lawson 嗰度啦，係啊。哇！我聽你熟煮螺絲蝦，呢樣真係搞唔掂。我哋個返到去民宿休息之後，然之後我哋就出去外灘。去外灘之前就食飯行下。